好朋友小朋友，我哋又見面啦。其實呢幾年咧，我諗你哋睇過唔少嘅啦。妙韻舞動，我哋嘅特色係乜嘢咧？七彩繽紛。第二，千變萬化，變化到你估都估唔到嘅。跟住咧有歌啦，有舞啦，同埋咧歌種都好多嘅，有草原啦，有現代啦，有男對女啦，有女對女，亦都有單獨嘅。咁我哋今次嘅特色咧，第一非常之叫做 crossover， 包容性好高嘅，好得意㗎，陣間你自己睇。另外一個咧特色咧，好溫情嘅，因為會有3代同堂啊表演嘅。咁點樣表演咧？我哋首先咧就請2位主席廖建梅同埋魏少容出嚟咧講幾句真心真誠。大家好，我係廖建梅。大家好，我係少容。我開心話鍾生今日幫我哋做司儀，呢個出色嘅司儀㗎，每一次咧都嚟幫手㗎。多謝你鍾生，多謝在座各位朋友。多謝。多謝各位街坊好友支持，多謝晒大家。好啦，佢哋話咧唔好講咁多，用行動表示係咪啊？係啊，一陣間見。咁樣我哋一齊開始好嘛？數3、2、1好冇？3、2、1，開始！望青山綠水美如畫，讓熱情揚情照滿熱情春花，令人陶醉一雙大眼曉講話，苦毒如面今天高雅。好精彩㗎！我哋嘅開場啊，好啦，跟住